其實你會留意下咧，其實好多感情上面嘅戲咧，包括你中日台都好啦，呢啲戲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總有因為見利忘義嘅感情，總會因為一啲唔同嘅感情上邊嘅缺陷或者人性嘅缺陷當中咧，令到嗰段感情有唔同嘅打叉。其實聖經一路都話俾你聽，人性有弱點嘅。聖經一路都話俾你聽，人性有佢自己即係唔完美嘅地方。但係上帝讓我哋明白到唔完美嘅時候，我哋點樣讓佢明白到佢唔完美，佢唔好自誇自大，佢唔完美，唔好妄自菲薄，跟住又話人他人不是。喺個過程當中，今日冇時間或者係唔係主要去同大家將呢啲唔同嘅性情分類，但係喺我哋真係交友到戀愛到進入婚姻呢3個階段嘅時候，朋友你可能會明白到有啲位嗰個間距界線就做朋友就夠，但係到做戀人嘅時候，你會發覺你會再將條界線再埋身好多啦。埋身好多嘅時候咧，呢啲唔同嘅人嘅性情就會更加突顯咗，更加突顯咗。到你進入婚姻嘅時候嘅完全敞開，你能唔能夠融入呢？呢個就係我哋面對人性嘅時候嘅考驗。我哋嘅信仰，基督信仰係提醒我哋點樣去開放接受自己嘅不足，亦係開放去同對方去了解，互為包容，互為彼此分享。呢個好多大家返唔返教會都好，你都去過婚禮。喺婚禮入邊，你都會聽到即係個講員同一對新人嘅訓勉，就係寄望佢哋喺一個新家庭建立當中咧，去將一啲相處過程當中去面對翻人性嘅限制。呢個都係建立家庭互為幫助者嘅開始。